呢啲買翻去整雙皮奶都得喎嚇，南海桂城產地。叔叔介紹啊，如果翻去整雙皮奶咧，就買袋裝。袋裝幾錢啊，老細？袋裝3個3。嗱，就係咁樣樣啦。佢煮埋嘅喎嚇，咁喺個嗰啲大煲裏邊熱住嘅。有冇個老細問你開唔開啊？唔梗係開啦，係嘛？嗱，就係坐喺呢種咁樣嘅街邊嘅台咁樣食嘅，好過癮啊！講下咩味啊？佢唔係好甜㗎。咁啊，眾所周知啊，我哋廣州人食糖水咧，最緊要係咩咧？係甜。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而家咧8點半，我所在位置鳳凰新村地鐵站。今集影片咧係因應兩位觀眾嘅要求過嚟呢邊拍攝佢哋曾經居住過嘅地方嘅。不過而家咧我仲未食早餐，食完早餐再講。而家呢個鐘數咧8點半啊，好多人啊趕住翻工。啱先坐地鐵啊，超級多人。咁我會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喺前邊入去鳳凰新村嘅。咁當然啦，呢度應該都入得到嘅，但我哋喺前邊入，喺我嘅左手邊入去咧，前少少入去就係鳳凰新村啦，再行前啲係41中，咁然之後喺我右手邊斜對面過去咧，就會去到樂豐廣場嘅。咁如果講到呢度最為我哋熟知嘅，咁啊梗係沙縣市場啦，都喺前邊轉過去。不過今日我哋唔去沙縣市場啦。嗱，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就去到洪德路啦。咁然之後喺呢度有個叫自助式健康小屋啦嚇。原來咧咁多人排隊啊，係喺度打疫苗啊。嗱，我哋見到好多都係長者喺度排隊啊嘛。因為之前疫情嗰陣咧，好多長者都冇打到針啦。而家佢哋就冇咁緊張嘅時候排翻隊打針咯。我咧就決定喺呢度行入去，我哋真係好少喺度行去嘅。按道理應該都可以去到沙縣市場嘅，不過咧而家我當務之急就係揾個地方食份早餐先。好多人咧，佢哋係會趕住翻工啊嘛，咁所以咧就會買份早餐翻去辦公室食嘅。有時候可能係拉腸粉啦，有時候可能會係一啲蒸包啦。最緊要邊樣方便就買邊樣。哇！我就喺度食早餐啦嚇，白富路水牛奶勁啊！呢個應該係賣緊4個半咩？仲有個包應該係3個半。咁就隻粽喺隔離嗰度買嘅5蚊雞。就係呢啲鋪頭仔啊！你哋以前有冇飲過白富路水牛奶啊？呢個好嘢嚟㗎嚇！其實可以同大家講，通常咧水牛奶出產最多嘅咧就係喺南海。大概係近桂城嗰邊嘅嚇，咁實際地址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呢度係寫住，所以咧嗰啲話自設水牛奶場嗰啲假嘅，全部都係假嘅。因為點解咧？水牛係比較容易患上疱疹病毒嘅，咁但係呢啲大公司咧絕對就有保證，因為佢成日會 keep 住檢查啲水牛啊嘛，係嘛？甚至乎，如果你有啲話，哎呀，我係自設工場嘅，真嘅，假設係佢係真嘅，諗清楚先至好飲嚇。呢啲買翻去整雙皮奶都得喎嚇，南海桂城產地。叔叔介紹啊，如果翻去整雙皮奶咧，就買袋裝。袋裝幾錢啊，老細？袋裝3個3。嗱，就係咁樣樣啦。佢煮埋嘅喎嚇，咁喺個嗰啲大煲裏邊熱住嘅。有冇個老細問你開唔開啊？唔梗係開啦，係嘛？裏邊咧就有個肥肉，
其實最好食就係呢嚿肥肉，只不過咧我平時真係飲食太多啦，真係可免則免啦嚇。其實都不知幾好食啊！咁啊，就算冇咧，嗱呢度影唔到啲，嗱呢個部分啊，佢有少少肥肉掂過嘅，咁啊蒸完之後啲肥肉咪化咗嘅，嗰啲香味入咗去啊，哇正啊！仲有鹹蛋黃添喎，原來喺我嘅角度嚟睇咧，一個粽裏邊咧冇肥肉我都接受得到，但係冇鹹蛋黃咧我係接受唔到嘅。呢個有，雖然唔係一整隻，咁其實有時一整隻咧你會太大負擔嘅，啱啱好。然之後咧再飲啖呢個水牛奶，水牛奶又唔同嘛，其他嗰啲鮮奶，始終咧嗰啲會有少少腥味，水牛奶就冇咁腥啊。嗱，俾我食到巢晒啦，不過真係好好食，因為咧首先糯米冇乜味嘅，咁佢啲綠豆都冇乜點調味，但係咧嗰啲鹹味咧就係嚟自呢個鹹蛋黃同埋嗰啲鹹肉啊。如果佢呢個鹹肉再多啲咁多咁樣粉啲啫嚇，不過冇都問題唔大，就更完美啦。嗱，粽咧就食晒啦，接落嚟咧就試下呢個麵包。其實麵包同水牛奶先至係絕對。飲啖水牛奶，跟住再食呢種麵包。你哋細個以前有冇食過啊？我就經常食嘅，不過咧好少咁大個喎，3個半銀紙。嗱，呢啲麵包裏邊咧咩都冇嘅，乜嘢味都冇嘅。輕輕有少甜，咁我嘅手咧係唔係太乾淨嘅。如果係乾淨咧，或者你屋企咧，你可以咁樣慢慢搣咁嚟食嘅早餐啊。然之後咧再飲啖水牛奶，咁樣咧又係一個醒神早餐。你行過買又得，你好似我咁坐喺度食又得。廣州啲打工仔就咁樣翻工啦。我又搞掂一份醒神早餐啦。接落嚟就要去揾觀眾住過嘅地方咯喎。我查過，大概其實就喺呢度附近嘅鳳凰新村三巷。乜實整去到邊度咧？到時再講下。其實咧，觀眾要揾嘅地方啊，亦都係喺呢度附近嘅啫。我喺附近慢慢兜下揾下，因為我記得咧，觀眾寫嘅叫鳳凰三街9巷。我喺網上面查過咧，鳳凰三街就肯定揾到嘅啦。譬如面前就係4街咧，2街啱先我都去過嚇。咁但係咧9巷咧可能有啲疑問，如呢度咁啊，已經係3街26號啦。我哋而家就先去咗3街先咧，好似喺前邊往左轉就係嘅啦。嗱，冇錯啦，就係呢度。呢度咧就已經係3街咁啊39號，咦係呢種小平房嘅喎，裏邊都入得到去嘅。我就同大家行勻成條鳳凰三街，咪就算揾唔到9巷啊，相信觀眾以前住過地方應該都涉獵得到啦。我而家行緊呢條走道咧，就叫做鳳凰三街，喺我右手邊就44號。發現呢度咧，原來左邊呢度係一啲以前比較舊嘅平房嚟嘅。咁啊，相比之下咧，右邊呢度啲屋咧就新淨啲。反而將鏡頭一轉過去對面嗰度咧，又好有歷史喎，出去就知嘅。啱先咧，我哋就喺呢條路行出嚟啦。然之後咧，隔離呢棟樓都好有歷史啊。跟住仲有個叔叔喺度寫大字添。鏡頭一轉過嚟呢邊咧，就係2街啦。咁3街集中就喺呢一個區域嘅。我慢慢同大家睇下呢度，唔知入唔入得到？呢條掘頭路唔入得去嘅。咁再嚟呢一棟樓咧係石米外牆嘅。咁觀眾又話佢已經離開咗廣州好多年啦。如果真係佢曾經住過嘅咧，係呢一種屋也唔出奇啊嚇。極遠處咧就仲有一棟樓啊，藍色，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係有加裝電梯嘅，不過嗰度唔係3街咯。呢個就係鳳凰三街27號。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9巷啲名咧應該係已經改咗噶啦。而且在我所見鳳凰三街咧似乎唔係好大嘅，可能而家將啲巷嘅名改走咗啦。我哋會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就經過啱先我哋阿叔賣粽嗰度又睇下
當然呢邊過去咧就係啱先我哋飲水牛奶嘅地方嚟嘅，呢邊咧就係賣粽嗰個阿叔嗰度。我面前呢個位置咧，鳳凰三街15、16號，咁啊又係哇，仲有個單車棚喺裏邊喎。大概呢種建築風格可能類似於70年代末咁上下啦嚇。咁啊之前咧嚟呢度都同大家講過啊，以前呢度廣船、廣工啊、廣重啊各種啊嘛。咁啊可能呢度當時都係用作宿舍用途，都唔出奇。咁啊但係當然啦，以我嘅對呢度嘅認知，我冇辦法證實係與唔係嘅。睇下面前呢棟樓，哇幾有歷史，個外牆已經剝落晒㗎啦。嗱呢度咧已經翻嚟二街㗎啦，呢度應該係街道吧，我唔知啊嚇，仲歡度春節㗎喎。哇！呢度附近咧嗰啲屋咧，大多數都係呢種風格。嗱有防盜網嘅，有防盜網通常都係2000年之前嘅屋啦嚇。咁啊當時又冇改造到，一樓嘅住戶咧同好多地方一樣啦，都係會擺啲植物喺度啦，然之後水管係改造過嘅。好，咁希望我行完呢個鳳凰三街，甚至乎二街嘅一部分咧，希望可以滿足到呢一位觀眾要求。同一位觀眾，又係呢位觀眾，佢講佢除咗喺呢度住過之外咧，後期亦都搬咗過去東曉南嗰邊嘅。我而家就過去睇埋。嗱喺呢度過去咧，大概有4公里嘅距離啦。咁而家咧整咗地鐵之後啊，過去都好方便啦嚇。有2個辦法，第一個坐8號線轉2號線。咁啊，應該係喺昌崗轉線啦嚇。咁啊，呢個方法咧行得比較少嘅，咁啊行幾百米就到啦。另外一種方法咧，就係我哋可以直接行到去沙苑啊，坐呢個廣佛線，咁啊直接就去到石溪落。咁石溪落咗之後咧，就行得遠少少啦。咁啊，到時再講。經過咗大概30分鐘嘅車程咧，我哋嚟到江南大道南錦麗居，係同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第2個地方嚟嘅。根據地圖顯示咧，應該就係呢度附近㗎啦。嗱，上邊又睇下樓價啦嚇。最簡單啦，錦麗居117平方米3房1廳，478萬，圍到3萬零4萬蚊有找啦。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叫做橋港路啊，咁喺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就叫做東曉南。咁啊，根據呢個手提電話地圖顯示，應該就喺呢個方向嘅，會唔會就係面前呢一棟咧嚇？我哋喺附近兜下先講，又或者喺前邊咧。咁然之後咧，呢度都有不少早餐檔喎。不過咧，啱先嗰啲就更有街坊味道啦。都有腸粉㗎喎。係啊，腸粉咧好多地方都食得到㗎。哇！喺斜對面咧，應該仲有鋪頭開張啊，但係我哋保守咗呢啲分心啊。喺呢度行過去，我估會唔會係後邊黃黃地色高嗰棟咧？應該係嚇。哇！而家呢度地頭好啊，2個地鐵站，一個東曉南地鐵站，另外一個咧，啱先我喺嗰個叫做金碧嗰度行出嚟，應該叫做死啦唔記得咗啦，我打喺上邊嚇，行過嚟大概係15分鐘到就到得到呢度噶啦。嗱，應該冇錯啦，就係面前呢一棟啊。睇下我行唔行到嗰度先。不過嗱，我估嘅就可能係小區封閉式管理，就唔似係啱先嗰啲咧，嗰啲真係叫做橫街窄巷啦。舊城區呢度就小區管理，係我都見到有個保安叔叔啦。如果講到居住環境，就肯定係而家呢度就好過啱先喺鳳凰新村嗰邊嘅。嗰邊係老城區，不過咧嗰邊我覺得更有味道。冇錯，錦麗居呢度係南門嚟嘅。我哋睇下喺度兜個圈啦。
雖然啱先住嗰度啊，啲屋啊舊啲啊，不過嗰度買餸方便啊。據我所知，呢度都有個大市場嘅，我而家記得啦，叫南洲地鐵站啊。咁啊，出嚟都好快嘅。而且南洲市場咧，當然你話講到味道，梗係冇沙縣市場咁過癮嘅，但係其實個市場都好大嘅。以前就話海珠區住嗰地方邊係得㗎？甚至乎嚟到呢度嚇，如果你話以前啊喺海珠區住啊，南華西啊，又或者鳳凰新村都可以接受啊嚇。我講嘅係以前，咁啊以前呢度咧真係荒山野嶺咁啊，但係而家唔同啦嚇，幾熱鬧，幾多叔叔阿姨喺度朝頭早買菜。呢度啊，只係冰山一角嘅。前邊啊，仲有好多呢種半戶外嘅市場嘅喎。例如我啊見到賣啲香蕉啦，前邊嗰個係賣緊一啲瓜啦、雪蓮啊。呢邊又有一啲賣雜貨嘅地方啦。至於左邊咧，就係觀眾要求拍攝嘅錦麗居。咁又幾好喎，住喺呢度嚇。你係追求老街坊老味道，固之人啱先嗰啲好啊。其實呢邊咧都幾多嘢賣嘅喎。呢邊係地鋪又多啦，呢啲睇上去咧都唔會係太貴。個茶行啊冇開門啦，文具鋪都冇開門喎。前邊仲有個藥房添。呢度嘅樓價係圍到3萬零蚊一平方啦嚇。咁唔知遲啲會唔會有變化啦？呢度咧錦麗居正門，不過我哋啲閒雜人整蛋肯定唔入得去噶啦。保安叔叔都喺度夾住啊，可惜啊，呢邊小區管理喎，都幾企理啊嚇。唔係喎，我見個個都係自出自入喎。既然係咁，我又行入去睇下。我啲人最唔怕死，先仲話佢哋管理好啊嚇。話咁快我入咗嚟啊，保安嗰阿叔咧理都唔理嘅。咁又咁好啦嚇，入嚟同大家拍下。小區綠化確實唔錯，喺附近嚟講應該都算得上係幾好嘅。好多街坊市民嚟出嚟傾下偈啊，聊下天啊，曬下太陽啊，做下運動咁咯。啱先咧，我哋咪喺嗰個地產中介嗰度見到個價錢嘅，但係嗱呢度又再睇咗下喎嚇，呢個係手提電話地圖上邊顯示嘅47,600蚊一平方米喎。不過可能每個樓層唔同啦。根據資料顯示咧，呢個樓盤啊係從2000年就落成嘅，咁啊喺度都住咗20幾年啊，啲街坊市民幾好，確實幾好。我行咗一段時間咧，發現呢啲綠化真係勁啊嚇！佢又唔係話好新淨，每日會打理嗰種嘅，但係咧係夠多嘅嚇。住喺呢啲樓盤好啊，住喺呢啲屋苑好啊，到熱天咧落嚟啊，公園仔行下都唔會太曬。好，咁啊簡單我哋就睇過啦。接落嚟呢個環節係會因應另外一位觀眾要求，我哋翻去宿舍。經過大概半個鐘頭嘅車程啦，終於嚟到基立北啦。發現咧糖水鋪有開門喎，睇下有冇嘢食。嗱就喺呢度啦。上次咧我哋都經過㗎啦，呢人滿為患。睇下今日有嘢食喎嚇。老細有咩食啊？係有熱㗎嘛？凍啊嘛係嘛？凍啊，得綠豆西米嘅。綠豆西米各一啦。哇！真係好彩啊！呢個鐘數11點都未夠，食到3蚊雞糖水，係啊，2碗加埋只要6蚊啊，3蚊雞一碗。就係坐喺呢種咁樣嘅街邊嘅台咁樣食嘅，好過癮嘅。點解我知道佢哋有得食咧？嗱，因為見到啊人哋台面啊擺滿啲食剩嘅碗，咁啊老細忙啊未得閒執啦。老細咧就喺裏邊啊忙緊啊，咁啊因為太早啦，所以咧就未有熱嘅，咁啊問題唔大啊，淨係得凍嘅。通常我哋去食糖水咧，好少咁樣一個搭配啊嚇，咁啊但係3蚊碗喎嚇，大家仲記唔記得之前同去過
文明路、文德路嗰邊食幾錢碗啦。其實我覺得咧，完全唔輸蝕嗰啲嘅喎，嗬。咁啊份量係細啲啲咁多嘅，但係個價錢爭幾5倍啊嚇！而且咧裏邊都仲有臭草嘅，同埋一啲都唔馬虎，3蚊雞。之前咧同我老婆好似去宿舍嗰邊食嘢啊，咁然之後咧食完飯經過都買過嚟食嘅。講下咩味咧？佢唔係好甜㗎。咁啊，眾所周知啊，我哋廣州人食糖水咧，最緊要係咩咧？係唔甜。雖然你又未至於話哇起晒沙啊，好緊要嗰種嘅3蚊雞啊，3蚊雞一碗糖水，你去邊度揾嘅？最平我見過，除咗呢度啊，我意思係唔話咁快咧，6豆搞掂，就到西米露，仲有椰汁嘅喎，即係夠唔夠椰先？好椰啊，好椰啊！佢又唔係話好似你食緊椰子咁，大佬椰汁嗰個成本都唔平啦。咁啊下邊係西米嘅，咁你話如果貴少少，咁啊椰汁應該係要多啲啊嚇。3蚊雞咁啊性價比極高。咁啊相比之下咧，我覺得綠豆沙會更好，尤其咧呢啲天氣啊，熱又唔係好熱，凍又唔係好凍咁。嗱，我哋就咁快搞掂啦啊！2碗糖水6蚊雞，不過大家切記，如果想翻嚟呢度食嘅話咧，要食熱嘅話，晏晝1點鐘先至開始供應。咁啊早上老細就好早開門嘅，不過就肯定係之前做好咗嗰啲擺喺雪櫃㗎啦。咁你大佬啊，你一早整定冇咁凍啊嘛，係咪？不過而家天氣熱就冇乜所謂啊。接落嚟就去到觀眾要揾嘅地方㗎啦。掃舍新村啊，就喺前邊轉左就會到嘅。掃舍新村咧，根據地圖顯示喺前邊往右轉就到得到㗎啦。咁啊，觀眾要揾嘅地方咧係46號啊，係嘛？咁啊，我哋先去到掃舍新村再講。咁啊，另外咧，觀眾亦都講過話佢原來咧離開咗國內60年㗎啦。咁啊，應該仲喺度嘅，因為我喺地圖軟件上邊都查到呢一個地方咯。搞錯應該係45號先啱啊！地圖軟件上邊都已經有顯示㗎啦。咁啊，但係就冇細緻到幾多號咯。咁啊，去到應該揾得到嘅。憑記憶咧，應該就喺呢度入去嘅。咁啊，呢度啊，同我哋今朝去到鳳凰新村嗰邊一樣咧，都係好多呢啲鋪頭仔。呢個我記得佢哋嘅腸粉幾好食嘅。呢度就係萬壽北街。搞錯，唔應該係啱先嗰度入，應該係繼續沿住前邊萬壽嗰度入。我哋係嚟翻呢度啦。好多阿叔喺度捉棋啊，同埋賣窩攬腸粉呢度啦。呢度就係一個小廣場。咁通常我哋會喺外邊嗰度過嘅。呢個咧就係我之前所講嘅窩攬腸粉啦。佢哋真係現場拉嘅，同埋啲糖水都幾好食。掃舍新村地圖顯示呢個方向先至啱。正如之前同觀眾揾屋都講過啦，呢度附近咧大型樓盤就並不多，所以高樓大廈就並不多。大多數咧都好似面前呢一種咁啊，真係比較殘舊嘅屋啊。咁啊，希望觀眾曾經住過地方就未被拆啦嚇。嗱，根據地圖顯示咧，就喺前邊往左轉就得噶啦。咁喺左邊呢個咧叫興晴軒，就係新起嘅樓盤嚟噶啦。咁啊，觀眾住嘅屋希望喺呢度入去，係喺呢度黃色嘅屋裏邊啦啩。咁啱喺度遇到個地產中介，又睇下嗱。啱先我哋經過萬桃雅苑係嘛？萬壽雅苑71平方米2房啊，340萬，話都貴喎。上邊萬壽路4樓2房153萬，咁啊冇寫面積㗎啦。至於掃舍下邊呢個37平方米1房109萬，呢啲應該細啲啦。好，睇下係咪喺呢度入去先啊？呢度叫掃舍中街。咁啊，地圖顯示希望係啱啦嚇。啱先咧嗰紮黃色嘅屋啊，我入去睇過啦，唔啱嘅，係冇嘅。咁啊，地圖顯示應該大概係呢個方向。我哋喺前邊喺呢度入去睇下，喺呢度入去睇下。
嚟呢度發現啦，哇！原來呢度好多屋都有加裝電梯，我簡單都見到有2棟啊。反而右邊呢度咧就呢度都加裝緊嚇，嗱全部仲係呢種新嘅噃嚇。裏邊入去係掃舍5行，包括呢度又係啊，又有新加裝電梯。我哋嘗試喺呢度入去，呢度係掃舍4行啊。咁啊，附近咧有個大市場嘅萬壽路市場，之前同個老婆都嚟過㗎啦。咁啊，梗係冇生意市場嗰啲咁刺激啦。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咁我打算咧就喺呢度轉過去，因為咧地圖顯示就越嚟越近㗎啦。嗱，不死心嘅我咧，我又換過個地圖就揾過喎，又好似喺外邊行得到過去喎，又試試佢啦。如果根據地圖呢個指示，如果係啱嘅話咧，喺前邊一直行就會去到掃舍新村。不過咧呢度門牌都仲係寫住萬壽路嘅，咁啊又去睇睇啊。哇，正前方嗰間屋咧，可能大家未必睇得到啊。已經加裝咗電梯，不過可能係啱先我經過後邊嗰度嘅啫。呢度仲有個叫機仔形象設計添。好，我入到嚟呢度，如果仲係有呢個地址嘅咧，應該就差唔多到噶啦，差唔多開估嘅。你睇下，差唔多到。嗱，應該就喺前邊呢度噶啦，但係暫時都真係仲未揾得到。右邊就有棟屋嘅，應該唔係。睇下係咪前邊呢度過去。嗱，掃舍新村啦，終於嚟到掃舍東街3行。啱先我應該喺外邊行過嘅，行唔到啦，咁啊只能嚟到呢度。我諗亦都要宣告失敗啦。始終可能隔得時間有啲耐啊嚇，咁啊冇辦法啦嚇。希望啱先我揾過嗰啲咧，嗰啲地方咧，觀眾可以滿足到啦嚇。好啦，嗱，如果各位觀眾有你需要揾嘅地方嘅話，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我會揾過之後，如果係有嘅咧，我都會盡量過去嘅。咁啊，不包括淨係喺廣州市中心啦，就算你出到去外邊都可以嘅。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